朝早第一餐，想食啲 smooth 啲嘅嘢，唔可以食啲咁 heavy 嘅嘢。個口感好特別，佢有唔同嘅刺身咯，跟住 mix 埋一齊，再加啲例如青瓜啊、飛魚子啊，口感好特別。咁咪真係日式海鮮檔咯。係啊，類似日式海鮮檔。佢哋呢度勁中意食呢種菜咯，我唔知呢啲叫咩。最大條生牛肉。我買好多台都係呢個組合咯。佢直隔糖，佢聽唔明。我覺得湯唔係普通嘅湯喎。咩湯嚟？辣辣地嘅湯。雪糕都好完美。香麻薯超正咯，超過有埋啲黃豆粉，超正。好，結語。如果中意食海鮮檔嘅各位，就可以嚟呢度試下啦。佢係啲比較特別嘅海鮮檔，因為佢啲口感有啲唔同咯。仲有食冬瓜粒啊，冬瓜粒、青瓜粒啊。六個。個海鮮檔有啲青瓜粒啊，有啲海藻啊，咬落去有啲唔同咯。係啦。最好食係個雪糕，係送嗰個雪糕，因為我哋嗰個雪糕係no。No, we have finished. We have finished. Yeah, thank you. 好搞笑，點解我哋6個結語咁多咁曲折嘅？嗱 ，anyway， 我啱條片唔會剪嘅，佢5個不分呢樣嘢我會剪落去我哋條片度。嚟呢間啊！繼續買對對。係咪啊？哦，好香啊！哇，好脆啊！我聽到 crunch。正啊！哇，超濃，係好好食啊！超濃牛油味咯。同埋佢好鬆軟咯，但佢又唔係牛角包嗰隻，佢入邊好多窿窿嗰隻，佢唔係好 crispy 嗰隻。好食，12蚊4個啊，3000蚊一個，15蚊一個，300蚊一個。12蚊4個，咪3000蚊一個咯。哦係，冇嘢啦。嚟咗新餐廳荒謬的山肉，睇下，all self service，唔睇啦，得一個夾先好啊，咁我就唔使煮啦，哈哈。呢個窗邊位真係無敵，呢個係冇窗嘅窗邊位，好好笑，超通風，哈哈，焦香，超級焦香，我要2嚿肉，貪心的小牛。哇！好結語，還好，喺香港食得到嘅質素，冇必要喺呢度食，同埋佢品項比較 simple， 淨係得腩肉同埋嗰個叫咩梅頭。I mean it's alright like overrated as fuck。但係呢個咧係Google評分4.7分，唔知點解，我覺得係因為平。好中意食豬，好中意食呢個。係啊，同埋平咯，最重要係。好中意食豬嘅人就會好中意咯。我平時食豬都只一嚿算啦，我知啦。係啊，唔食豬嘅人就麻麻地。好完，拜。 346 minutes later. 嚟到南山下，第一次搭巴士上嚟。我哋上次係點冰冰藍色嘅。我哋上次係日頭嚟㗎，夜晚嚟咧靚好多，即係見到成個首爾嘅景，好靚啊！呢個係一年之約。一年之約。上年嘅呢一個 moment 我就喺呢度求婚千年，跟住就令我財運好咗好多。所以條友就上年嚟㗎，今年財運真係好，就今年要翻嚟。我哋嚟首爾係嚟行山㗎，一杯熱咖啡，一杯熱咖啡。我哋可以揾多幾多年？每年都嚟揾咯。揾到99歲，係嘛？咁有啲難度，99歲我冇辦法陪佢哋行山。你哋上到嚟啦〜
係愛情鎖個位。呢度南山塔本體啊！我哋嚟呢度做咩咧？係要揾翻我哋個鎖，因為我哋上年咧就喺呢度鎖住咗我哋嗰個愛情鎖。我哋之前擺喺呢度噶，即係對住呢個塔呢個位。我覺得冇咁邊噶，中間啲噶，中間少少噶。唔係最底嗰層。Much later. 我哋揾唔到啦，揾咗1個鐘，佢仲喺度揾緊，應該俾人剪咗啦。精神長存。我都覺，因為咧呢度咧，我之前都有發現咧，佢有啲係會俾人剪噶，因為佢太重咧、太耐咧就會俾人剪咗。又買啊？又買？買，然之後每年嚟都鎖一個，睇佢幾時先會留低，係咪啊我哋今次鎖下邊，好冇？OK。嚟，會發光喎。咦係喎，Shiny lock，熒光水魚 B。好似係你話添。咩啊？上年係邊個買㗎？上年係我買嘅，今年係你要求買嘅，有片作證啊！平時寫身份證都唔見你寫得咁認真。揾到個咁樣嘅靚位。OK， 樓梯上邊呢個數啊，下邊1節、2節、3節、4節，第4節。調翻轉1、2、3，我的心靈 lock，睇嚟，好，認住啊！好努力的男人。舊地重遊，呢個就係你嚟呢度嘅目標。哇！又係要你嘅信用卡，你喺度有2000咯，唔係你入咗1000一個。你入咗先。啊！哦，係喎，好。入咗張卡，你將我張信用卡入咗我部機。好神速。今次韓國之旅嘅重點就係呢啲錢。好，翻譯。好，去嗰位。揾咗個地方加餐 stay， 因為1個字都睇唔明。真。到翻個結尾，今天嘅結尾食咗好多好嘢食，去咗南山塔，重新再買咗個愛情鎖，戇鳩鳩地。冇錯，俾人拆咗。我哋扣咗一個冇人會拆到嘅地方。係只有高人先可以拆到嘅地方。我嘅身高啦，我嘅頭長，你而家差唔多啦。你掂都掂唔到。仲有1分鐘。打得少。OK， 多謝大家收睇。打拉車，我就俾呢句。Jenny， 啊呢個好似係日文嚟嚟㗎。是但咧，拜。